こんにちは，大家好。日本咧都有一個非常之出名嘅水都，可以俾大家坐下船仔，由另一個角度去欣賞下日本嘅懷古風景。呢度咧就係位於福岡縣嘅柳川啦。我哋首先喺福岡嘅天神搭西鐵，只需要大約45分鐘嘅車程咧就到㗎啦。其實福岡西鐵咧仲提供咗好多唔同嘅交通套票，我哋咧就買咗太宰府柳川觀光套票。呢個咧無論係遊客咧定係日本人咧都可以買㗎，只需要3210 yen。包括咗由天神去太宰府同埋柳川，然之後咧再翻返去天神嘅來回鐵路。當然咧去太宰府先定係去柳川先呢，就係隨意嘅。只不過咧呢兩個地方咧淨係可以出閘一次，另外咧仲包埋船仔嘅船飛，同埋有10幾個唔同嘅折扣優惠券喺入邊㗎。買呢個套票咧就相當之抵玩啦。我哋先喺手機 App MyWoods 嗰度咧買電子套票，如果到時先即場喺天神站買紙製套票嘅話咧，就會貴少少，要3340 yen。App 嘅連結同埋教學咧，我會放翻喺資訊欄嗰度。所有嘅入閘淨係去 bit 呢個 QR code 就搞掂晒啦，非常之方便啦。之後咧一出閘嘅時候咧，已經有職員即刻過嚟問我哋係咪買咗套票，核對完個 QR code 就即刻俾埋張搭船嘅卡仔我哋，同埋呢張卡仔仲可以免費去搭接駁巴士來往渡船場至到鐵路站㗎。由於我哋去嗰日都好曬下㗎，好彩有免費接駁巴士過嚟，唔使我哋自己行。去到已經發現有好多人都排緊隊緊上船啦，因為驚大家曬燶咗，所以船公司都有100 yen 租頂草帽俾大家遮下太陽。我哋大約等咗10分鐘就有船過嚟接我哋啦。提提大家喺柳川都有好多間經營呢一啲嘅船公司嘅，大家記得睇清楚手上嘅船飛，唔好去錯咗登船嘅地方啦。話時話啦，柳川呢個地方點解咁特別，有咁多河嘅？喺400幾年前嘅柳川市，方圓2公里之內掘咗長達60公里嘅護城河。不過呢個護城河就並唔係同打仗保護城池有關嘅噃，而係因為柳川市係位於近住有明海嘅低洼地區，非常之容易受到水浸嘅影響嘅，所以就掘咗呢啲河溝出嚟，純粹係一個水利建設工程嚟嘅。不過既然咁多年嚟，呢度一直都保存住日本懷古嘅小鎮風景，當然唔好浪費啦，可以俾大家喺河上泛舟，用另一個角度感受一下昔日城下町時代嘅風情。我哋搭住呢架船仔，全程大約70分鐘，都係由呢個船夫好努力咁撐呀撐，帶我哋走完呢一條護城河。川下りに使われている堀割という水路はお城と城下町に水を通すために作られた人工河川でございます。もともと自然にあった川でないので深さが1メートルほどと、そんなに深い川ではないんですね。そしてこの右側に続く柳の建物色にして小粋の柳を知らぬ我が柳川の水を見かけたThat is a Yanagawa Castle Moat Water Gate. That's about 400 years old. Very old and narrow danger point. Please be careful. 水門は幅がとても狭いのでご注意ください。流れも速くなっております。さあここから先は橋の高さも低くご注意お願いいたします。呢一度最窄嘅河道淨係得2.6米，啱啱好覆過隻船少少，所以經過嘅時候都好有壓迫感㗎，大家都會俾呢個全新嘅視野驚訝到。我哋見到河道嘅兩岸種滿咗柳樹同埋松樹，我哋靜靜地穿過咗中環交錯嘅河道，靜心欣賞兩邊嘅建築物。
因為兩邊咧都有好多屋，其實咧都係住宅嚟嘅，所以咧千祈唔好大聲喧嘩，讓呢個咁靚嘅環境保持寧靜。有時候經過一啲小橋，船夫咧就叫我哋快啲耷低頭，因為真係矮到如果唔耷低頭嘅話咧，就會撞到條橋噶啦。呢啲體驗啊，真係好有趣啊！まだまだこうした端に路地に漂う昔の江戸時代のまま。例えば街をもし歩かれます際はこうした昔の地名に注目しながら歩いていること。咁不如我而家就帶大家眼睛去旅行，一齊欣賞下呢度咁寧靜嘅環境啊！昔はこの右にも左にも真正面にも船で行くことできたそうですが、今お船が通れるのはこの先左側のみでございます。左へ進路を取ります。まるで道のように起こるが交差点の形になっている川の交差点にお会いいたしますと、5本目の橋龍城橋も海の前に見えてまいります。ロングロアブリッジ。次の橋は長いですので、橋の下ご注意ください。青葉が茂っておりますので、この木々の奥にある住宅地の様子も船の上からの先が進んではございません。もともとはこんな感じで起こり、右手の柳川の風景といただきます。船夫撐船撐到咁上下咧，就會表演下唱翻首船歌俾大家聽。呢啲歌仔就係當地嘅傳統民謠，喺呢啲歌仔嘅襯托之下，更加有穿越翻去古代嘅感覺啊！風があると少し涼しいですが、やっぱり今日は熱中症アラートも鳴ってるぐらい非常に。由於呢日嘅溫度咧去到38度，體感溫度啊更加超過咗40啊，所以咧船夫咧都好細心，為我哋準備咗呢啲嘅冰珠俾大家降下溫啊。只不過我哋拍攝用嘅手機咧就已經熱到出晒警告字句，唔俾我哋再開機啦。所以咧我哋個冰珠咧就貢獻咗俾部電話啦。遊下，我哋見到好有泰國 feel 嘅水上商店。原來呢一度咧係賣飲品同埋雪糕嘅。如果有需要嘅話咧，船家咧就會靠岸俾大家去買嘢。即刻諗起咧泰國嘅水上市集賣生果啊！最初に通過した水門と同じぐらい幅が広がる。昔は船がこの橋の下を多く通り抜けていたということもあり、この橋の高さが若干見ることができないそうです。品川高校の敷地の一部でございます。両手をついて待ちぼうて歩きてってこの長瀬に。最初の頃の橋とあまり高さが変わりませんのでご注意をお願いします。
唔經唔覺，原來已經個幾鐘啦，我哋可以上返岸啦。而我哋落船嘅呢個位置呢，就係之前柳村藩主嘅立花地，而白色嘅呢座西洋館呢，已經有過100年嘅歷史噶啦，係一個充滿明治風格嘅迎賓館。不過呢，當日呢就臨休啊，我哋就入唔到去啦。於是呢，我哋就走咗過去隔離嘅商店睇下呢度有啲乜嘢特產啦。天氣實在太熱啦，乜嘢特產都唔夠食翻一支雪條爽啊！呢一支呢，就係柳村非常之出名嘅河馬牌雪條啦。佢呢就用咗柳村市果園種嘅生果製造，果味超級香濃，極度推薦。我哋大約1、2點咁上下呢，就走到入嚟大家呢度揾嘢食啦。呢度最出名嘅呢，就係食蒸籠鰻魚飯啦。間間都有過100年嘅歷史㗎，每一間都係出名食鰻魚嘅。所以呢，我哋淨係揀咗一間，唔使點樣排隊嘅呢，就入去啦。當然呢一間都係所謂最出名嘅頭3位啦。呢一度一份大嘅鰻魚飯呢，大約係4000yen左右。我哋買嘅嗰個交通套票所送嘅優惠券呢，喺呢間餐廳呢就用得啦，可以享用優惠減200 yen。我覺得呢，呢度食到嘅鰻魚飯同日本其他地方食到嘅鰻魚飯呢，最唔同嘅地方呢，就係佢會將就快烤熟嘅鰻魚即刻放喺呢個蒸籠裏面，同埋啲飯一齊蒸，然後再塗上特製嘅鰻魚汁，又會繼續再蒸。出到嚟嘅效果呢，鰻魚嘅表面同埋鰻魚嘅皮呢，就會係焦香甘脆，魚嘅肉質呢，就會非常之鮮嫩。而定食所配嘅呢個湯呢，都唔係一般嘅麵豉湯嚟㗎，佢係一個鰻魚乾湯，有非常香濃嘅鮮味同埋魚乾嘅甘香，我都忍唔住要快啲開動至得啦。慢慢食到落底嘅時候呢，你就會見到呢一個飯盒，其實呢，佢係一個蒸籠嚟嘅。呢一個呢，就係佢製造出咁美味可口嘅鰻魚飯嘅秘訣之一啦。食飽飽之後呢，我哋就繼續行下呢一度啦。柳村呢度呢，有個獨特慶祝女兒節嘅習俗，會製造同埋吊起呢啲咁精緻嘅布偶吊飾，期望女孩健康成長。而做布偶嘅呢啲布呢，都係親朋好友送嘅，必須要人手一針一線咁樣去縫出嚟，帶有嚟自唔同四方八面祝福嘅意思。今日嘅天氣實在太熱啦，我哋係咁買冰凍嘅茶飲，又係咁食呢隻河馬牌嘅雪條，玩到咁上下時間，我哋睇住啲時間呢，就返去搭特別嘅觀光列車啦。呢一架呢，其實只係一架特別花紋同埋內裝嘅列車，佢叫做水都，並唔需要呢特別加錢去乘搭嘅。時間表我會放返喺資訊欄嗰度，所買嘅交通套票其實大家都可以刻意去選擇搭呢一架水都列車㗎。呢一架觀光列車以柳村嘅傳統與四季風采為主題，1至6號每一個車卡呢都有乘車紀念卡，俾大家免費索取同收藏。另外喺2號車廂仲有乘車紀念印章，同埋一個小型嘅柳村藩主文化遺產複製品展示館。呢架特別車可以一路搭返去天神㗎喇。我哋去行街街先啦，希望大家鍾意今集嘅內容啊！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仲有分享同埋留言啊！我哋下集再見，拜拜。